上集就提到牛池灣最快喺今年底完成收地，呢個係九龍其中一個寮屋區。雖然而家鄉已經成村，但係呢度我哋仍然揾到珍貴嘅鄉情同埋人情味。喺呢度有一個地標新龍城茶樓，由姓張嘅一家人經營。原來當年佢哋嘅爸爸喺牛池灣以一間小小嘅鞋鋪起家，家族咧仲喺牛池灣經營粥鋪、凍肉鋪、家居用品店同埋糖水店，喺呢度紮根好多年。嗱，我就大哥啦，我就負責新龍城嘅夜晚嘅。喺屋企咧就排第二嘅，女就排最大，就開凍肉鋪嘅。我排第三，我排第5啊！我係負責朝頭早嘅新龍城。我喺屋企裏邊排第4嘅，喺牛池灣開呢間家庭用品店都20幾年啦。一家人多年嚟分工合作，守護由爸爸建立起嚟嘅小店。適逢收地在即，新龍城呢將會光榮結業。但不幸咁樣，將爸爸今年因病去世。最大遺憾真係見唔到新龍城收地啊，光榮結業嗰刻，我覺得最遺憾。而排行第4嘅麗瓊更加接手爸爸嘅工作，作為商戶同外界之間嘅橋梁，為商戶爭取權益，希望繼承到爸爸嘅遺願。呢個亦都係我爸爸走之前，希望牛池灣可以有翻舊面貌，啲商鋪可以好似之前咁，可以做到生意，令到牛池灣可以俾更多人知道有一個咁嘅墟市，可以走出香港。呢啲點心嚟嘅，好，拜拜。以前咧我就係3點落到嚟，跟住就一路搬啲點心出嚟，一路有客咁樣咯。但係有啲客就早我嘅，2點幾已經自己喺度開茶坐噶啦，嗰啲已經食飽翻咗屋企啦。幾點走啊你？我3點或者3點半唔定。即係數12個鐘喎要。係啊，你落咗嚟幾耐啊？6、7年到啦。因為之前我唔喺呢邊幫手，之前喺嗰邊賣家庭用品嘅，幫我妹手嘅。咁點解過咗嚟嘅？冇請唔到人，請唔到人咪要過嚟呢邊。我呢邊咧開工就會忙到收工咯，大打雜，係乜都做，初初唔慣，所以一過嚟嗰陣時瘦咗20磅，同埋啲運動量咧真係太高啦，因為由呢度去到街尾都係我哋噶嘛，咁你係由頭跑到尾。咁你同細佬點樣接力啊喺度？點樣接力啊？佢翻嚟咧，你咪坐喺度咯，咪等個收銀翻嚟，佢咪出嚟幫手咯。佢晏過你翻喎。而家翻嚟咯，係喎，見唔見到啊？翻嚟啦，老細。以前仲遲嘅應該，因為我老豆以前落嚟搞震咧，我先派咗，我先早啲落嚟啊。以前6點半㗎，佢中意落嚟搞呢樣搞嗰樣，唔俾佢搬嘢啊。咁啊，越開越早咯。新龍城茶樓喺1959年開業，原名咧就係龍城茶樓。排行最細嘅勤哥原本喺凍肉店幫手，輾轉咧就喺11年前頂手新龍城啦。因為最早呢間嘢係我朋友要攞嚟做，但係我嗰陣時唔想做嘅。我知道啲飲食好困身啊！我已經同佢講，我又冇錢又冇時間，佢都要拉我過嚟。呢頭落訂，嗰個搞手就話唔做啦，一條氣又唔順啦。冇嚟檔都未開，唔見咗成10萬嗰啲訂金啊！先攞嚟做啫嘛。我通常係4點鐘左右啦，就會朝頭早會嚟到噶啦。佢係我個老友記，佢今年92歲，好厲害噶呢個人，不得了啊！識行識走，識得嚟飲茶，唔使用拐杖噶，日日都見到佢噶。一來咗咪變咗老友記咯，好得意噶！你飲開咗，你坐開過去嗰張凳啊，好得意嘅，有感情噶。每日嚟到你就要坐喺度噶。茶咧嗰個口味咧，人人都唔同，但呢度啲茶特別靚嘅，特別好飲，啲水滾茶靚。呢度嗰個赤茶，別大茶樓咧仲未豆豉工，真係呢個茶教得仲第一3蚊茶，你去邊度飲到3蚊茶？呢個茶葉係最好嚟，平嘅啫嘛，一盅一件，一定係噶啦。佢28蚊，好抵食。少少係28蚊，20年北電，經濟又抵食，茶又好飲。重建有機會收翻，佢冇咗個地方啊。係啊，我就而家諗下諗咗邊度飲，好飲開咗咧有感情啊嘛。所以我哋老人家咧又傾，有一得飲有得傾嘛。
時日又好易過啊嘛。熟啩，識咗10幾年，佢開張我飲到而家，咁我哋又有啲偈傾下，係嘛？又可以俾我帶獎，咁咪出嚟食咯。因為我知道咧，呢度其實係好多以前掛住債雀籠嗰啲噶嘛。係啊，早啊，朝頭早咪有咯，依家少啲咯。同埋而家好多雀友都自己有個架步自己玩，少咗好多。咁嚟緊重建啦呢度，咁冇咗個飯堂啊，你會？冇辦法噶喎，要寫先有得噶嘛，係咪？永遠保留啲舊嘢咪冇新嘢咯，係咪咧？但係類似呢類嘅茶寮啦，我可以講已經越嚟越少見。少咯，基本上你想揾到都所剩無幾噶啦。喺度冇假放嘅，一年有個3日，差唔多同我家姐都係咁噶啦。我哋打風又係咁開嘅爆風球。10號啊唔開啦，試過洗碗冇人咪同佢入去輪流洗碗咯，洗到手都爛晒咯。而家幾多個師傅啊？點手？6個，所有點心都係全人手。因為我嗰陣時試過咧，做到唔得閒咧，又唔夠人啊。我話喂，1樣半樣叫翻嚟啊，唔肯，唔好做壞我招牌。寧願唔賣，咁咪有嘅咯。因為之前我哋交糯米包出邊冇啊嘛，佢話同埋喺出邊試過叫，話完全係兩回事。咁啊，同我哋攞糯米包攞幾水，佢哋都制，跟住就停咗，佢根本唔夠人手做。同埋佢哋個啲點心大佬咧，全部都有錢過啲老細，全部有幾層樓收租嘅。佢而家就係知我呢度仲有年齡，幫我撐埋呢1年，全部都根本就夠晒年退休㗎啦。而家全部都好似當係。唔係當打工，當係朋友咁幫我手。因為我大佬講過，總之一個人唔做，我哋係全班一齊唔做，接唔到㗎啦。點心好難請人啊，我覺得。冇人啊，直情係冇人，因為呢度特別早。我點幾鐘我要起身㗎啦，屋企。我翻到嚟2點3、4個字，我就開咗個檔。呢啲係冇一個就冇一個，你揾唔到人頂佢哋啲位。即係要全科嘅唔係咁多，真係唔係咁多。呢度真係太過辛苦。咁佢一翻嚟，總之就冇得停㗎。一開工就做到收工嗰刻，即係你話喂想坐喺度吹下水飲啖茶，冇可能。當新龍城陸續爆滿嘅時候，喺牛池灣另一邊街市，由大嫂經營嘅粥鋪已經開門啦，而大家姐咧就正在幫凍肉鋪開檔。每日都係你自己一個人開檔？係啊，開檔先咯。咁我啲伙計冇翻得咁早啊，我冇可能要求啲伙計翻咁早嘛。因為我哋本身啲時間已經好長噶啦。如果再咁樣翻發啲冇人打工嘅咧，你幾時開始落嚟幫手咯？哇，好多年咯。本身如果我嗰陣時唔喺呢邊，我都喺鞋檔嘅。後尾我哋開咗龍城之後，我細佬同我哥過咗去，咪喺度做咯。咁耐有冇離開過牛池灣啊？真係冇啊！咁多年都未離開過。開咗鞋鋪開始就未離開過牛池灣啦。由24歲開始做到而家。我未做呢度之前，我有出去做嘢啊。最記得咧，我辭職話翻鞋鋪嗰陣時，我個阿 head 仲同我講嚇，好困真嘅喎，做生意咁嗰陣時講過話啊，試下啦咁樣講啊，點知係困咗咁多年啦。原本做小販嘅張爸爸喺820舉家由土瓜灣搬到牛池灣，開咗第一間嘅鞋鋪。呢一間咧就係我爸爸喺牛池灣第一間鋪頭。而家你見到咧係2間鋪，當時係一間嚟嘅，將佢間咗2層咯。上邊咧就愛嚟住咯，下邊咧就愛嚟做生意嘅。開業半年之後，因為店鋪火燭，心灰意冷之下就轉行到元朗開白鴿場，然後喺88年咧又再翻到去牛池灣開鋪。自此一家人咧就離唔開牛池灣啦。我爸爸好得意㗎，開完間鋪之後咧，佢會抌低阿女，你做啦，你搞掂呢度啦。嗰邊就家姐嚟嘅，搞掂啦咁樣。我爸爸咧就有個綽號俾人哋叫咧，就火麒麟周身癮。開完之後咧，佢怕囉柚就走咗去啦。而第2間鋪頭咧就係我爸爸好膽粗粗走去賣粥。係啊，賣粥佢自己做師傅啦，賣粥炒麵，咁就做第2間粥檔。第3間鋪頭啦，就係凍肉，直至到97年開咗呢間家品店。牛池灣我哋咁多間鋪頭，就係因為我爸爸至有今日有咁多間鋪頭。佢仲要係唔係做一門生意咯？唔係，全部都唔同。係啦，我爸爸就係靠自己雙手做唔同嘅行業，帶我哋行出呢個社會。當有間鋪
唔得閒嘅，咁我哋就會去幫手嗰間鋪咯。咁基本上就每個人咧就會係負責翻自己間鋪。咁好似我哥都話，我雖然係最大，但係咧所有決策咧都係我妹決策嘅，就唔會係我決策嘅。我只係咧即係個旁聽者。咁屋企事無大小啊，都係呢個家姐負責嘅，即係話俾你聽冇嗌交呃人嘅。但係當我哋每一間鋪頭或者發生咗事，五兄弟姊妹一定行到最前嘅，唔會話縮喺後尾嘅。爸爸教我哋最緊要團結咯，同埋幫得到人去幫人咯，唔好怕蝕底啊！一直係家庭重心嘅張爸爸確診淋巴癌，最後喺今年不幸離世，對一家人打擊好大。當時我哋接受唔到，因為爸爸係好精神，好好。咁醫生都同我哋講好難醫，你爸爸會好辛苦。咁但係我哋五兄弟姊妹開會決定咗醫，有一線機會我哋都醫，直至我爸爸走嗰一刻，我哋都可以陪伴喺身邊。我哋五兄弟姊妹咧都希望可以繼續團結啦，去照顧媽媽。爸爸嘅精神咧，永遠喺我哋心裏邊。你問我唯一最遺憾，我都成日同我爸爸係頂撞㗎，咁啊！但係到第日，咪又係要同我爸爸做嘢。大哥勤勝喺24年前就返到牛池灣，原先咧就喺凍肉店度打工，輾轉咧再負責新龍城嘅晚市。爸爸媽媽係幫咗我哋五兄弟姊妹好多，冇佢就冇我哋。佢嗰時臨走之前，知唔知新龍城會有機會收？佢知道，但係佢係睇唔到。你有冇印象？即係當佢知道呢個消息嘅時候，佢有冇同你講過啲咩，或者佢有咩諗法？好咯，唔使你哋咁辛苦咯。即係佢知道我哋五兄弟姊妹都辛苦，尤其是我呢個妹啦，唔需要再咁大嘅壓力啊！其實做呢一行係好大壓力，唯有話快啲收嘅，等你哋唔使咁辛苦咁樣。佢唔會話因為怕賺唔到錢而可惜。我爸爸唔會，我哋最大期望係將我爸爸醫翻嚟，無論用咩方法都好，我哋都盡量做晒㗎啦，係冇法子。但係你走嗰刻，我哋見到我爸爸嘅安詳走嘅，唯一即係最安穩呢樣嘢啦。有冇啲説話想同爸爸講？如果有機會，有啊。安心走，我哋五兄弟姊妹會照顧媽媽，我會睇住咁多細佬妹，等佢安心可以上路。我夠膽講一句，做呢一行嘅生意，你除非原址有咁嘅地方俾你做，如果唔係嘅話，以我睇好多都係失敗收場。講真心説話就話真係好攰啦，唔想再做呢行。你話唯一係唔捨得嘅，可以一樣嘢係我由我咁多年認識每一位客人，我係唯一唔捨得呢一樣，因為好多客人俾我好大嘅鼓勵，由每一晚幾千蚊生意可以做到幾萬蚊生意，即係呢一樣嘢係俾我最大嘅鼓勵同支持。雖然新龍城因為重建咧而告一段落，由於其他鋪頭咧唔喺重建嘅範圍，所以都會繼續營運。而麗瓊咧就承繼住爸爸嘅遺願，幫商鋪爭取權益，希望重現翻牛池灣墟市昔日嘅光輝。我見你到而家算係接受咗爸爸呢個工作去做，都算係㗎。由97年應承我爸爸行翻入嚟牛池灣，都屬於係。起碼今日我呢間鋪頭都仲保存到。牛池灣裏邊選牛池灣商戶，佢係選得最高票數嘅人。而我爸爸覺得我只需要參與嘅啫，我唔需要用任何名銜去幫商鋪手去做事，我淨係希望可以幫到商戶出一分力嘅啫。所以我爸爸喺牛池灣裏邊咧，每次發生有同政府各部門咧有衝突咧，
我爸爸係義不容辭，第一個行出嚟去開會啦。到今日，我爸爸都叫我商戶需要幫手嘅，幫得你去幫，唔好怕蝕底一類。今日咧就係一個月咧，食環署咧會有6日行動咧，去大行動咧，就話係檢閱我哋鋪頭有冇擺出嚟啦，有冇違規啦。如果違規嘅時候咧，就會遭到檢控咯。有時都生活壓力咯，呢啲就係啊，做生意做到好大壓力啊。係咪好似隨時會觸犯法紀咧？通常呢啲大行動你係咪都會在場？基本上都會咯，因為希望大家減低嗰個摩擦啦，可以同大家可以有個溝通，咁最終結果都係大家都係做嘢啫。牛池灣咧就被譽為其中一個最價廉物美嘅墟市，連鎖店日本城咧都曾經喺呢度開分店，最終咧都做唔住結業。你可以睇下佢價錢，19蚊一排雞蛋30隻，同埋好多咧出邊係買唔到嘅嘢咯，所以好多人話香港啲嘢貴過大陸喎，但係而家你相比之下唔會㗎，同埋香港我哋嘅食品咧全部有晒監管啊！我哋今日條村如果要去繁榮昌盛嘅，就要有人肯行出嚟去帶領條村，大家咧唔好有私心，生意咧要個個百花齊放，至可以令牛池灣咧興旺嘅。我哋希望牛池灣唔好日落咁，希望再升起嚟。呢一個係我爸爸想見到牛池灣日後嘅情景咯。牛池灣有唔少充滿風味嘅美食，係平民美食嘅天堂。我哋下一集喺牛池灣展開美食之旅，我哋下一集見啦！偉哥啊，係啊，哇有咁後生嘅偉哥，嚇，偉哥咁後生嘅，我同你老豆差唔多嘅啫喎。係咩？你有睇我老豆？係啊，佢有睇過，有講過啦。多謝你睇米子啊！記得 comment、share 同埋 like 我哋嘅片，仲要撳埋個鐘仔添啊！